少少擺動咁就走晒出街。咁但係就唔係所有地方都咁樣，就好多大廈咧，我見啦，廣州我住喺呢個鼻嗰頭嗰啲大廈都冇乜點喐到，可能喺某啲地方係仲有少少餘震係感覺到，但係就感覺到好明白，咁就餘震就唔太大影響啦。係咯係咯。嗱，我哋今日咧就主要講翻個咧台灣嘅家啊，話而家就已經係全世界識佢咯。係啊，摩拜係啦，好出名啊！即係我身邊俾咗好多片我睇，咁而家無論香港 YouTuber 又好，或者泰國嘅 YouTuber 又好，個個咧都攞佢嚟講，因為佢有好多嘅語言咧，有啲都中咗嘅，咁有啲梗係冇中啦。咁但係最重要就係話呢一個嘅，喂，之前講咗話緬甸佢哋就講泰國最中國人，結果而家就中咗啦咁樣咯。好啦，咁啊，介紹下呢一位摩拜先啦，係一個女仔咁樣啦，佢係點樣嚟嘅？嗱，聲稱啊，咁就係話佢細個已經有呢個嘅能力咧，就可以望到將來嘅嘢。咁佢曾經覺得好唔想見到將來嘅嘢，咁樣無端端話俾天見來，我唔想見到咁。但係好多嘢係你見到呢個電視上變咗一個嘅職業咧，就幫人哋接屋前程啊，嗰啲咁樣。據稱咧，即係假設嘅嚇，可能話大市上山，有可能上堂或者咩咁，佢咧係聲稱同呢一個葉劉淑儀咧係有交往嘅，係啦，咁即係變咗知道喂呢個就死啦，呢個就嗰啲會知道葉劉淑儀話葉劉王添啊，講緊。係嗰個層次啦嚇，即係泰國人講咗我唔係應該就係生死嘅嘢。為嗰個情況嗰類咁嘅嘢咧，又或者黑白係嗰個層次、嗰個裝、嗰個性質係做緊呢啲嘢啦，即係同死亡有關嘅。係啦，或者死亡使者啊，或者場啊，嗰類咁嘅嘢啦嘛。佢中文名叫摩拜。呢個冇中文名，因為泰文。咦，唔係 P 字頭嘅咩？我見到 P 字頭。我意思即係師傅啊，拜嗰隻字。我就師傅，P 字頭嘅。OK，好啦，喂，咁而家咧就佢一路即係講緊啦嚇。